Hello， 大家好，我係5C 班李彤彤。Hello， 大家好，我係6D 班張翠怡。咁今日呢，就係45週年嘅開放日啦，都嚟咗好多人咁喎。不如我哋而家一齊去訪問下唔同嘅人，睇下佢哋對開放日有啲咩感受或者所見所聞啦。Let's go，yeah！ 凌 Sir， 我想問下你覺得今日嘅開放日搞成點樣？氣氛好唔好啊？我覺得氣氛真係相當之好啊！校友啦、同學啦、訪客啦，甚至乎呢班嘅小學嘅朋友啦，都喺度玩呢個躲避盤啦，係咪先？相當之熱烈啦！哦，我想問下，咁你仲有中意啲咩攤位咧？邊啲攤位最好玩啊？你覺得？呢個咧個攤位我都中意㗎，因為作為開放日嘅統籌，個攤位都係我哋嘅同事嘅勞心勞力嘅作品嚟㗎嘛。不過你問我最中意嘅就梗係懷舊巴士啦，因為凌 Sir 喺呢一度做嘢呢幾年，參與咗好多社區保育，能夠將呢一個嘅交通嘅文化嘅歷史，今次用巴士嘅形式去展出咧，我覺得係好有特別嘅價值嘅。所以希望大家都多支持呢個懷舊巴士嘅展覽。我想問你點樣稱呼啊？我叫 Ivan， 我係呢架巴士嘅車主，主要係定期做下啲清潔啊，同埋維修保養啦，基本維修保養啊，同埋有啲舊咗嘅零件會逐步翻新。你可以見到啦，90年代嘅車就冇冷氣啦，座位係用3+2嘅護閘啦，咁同埋佢機械上面咧同而家車嘅分別就係，而家車好多行電腦嘅，呢啲車比較傳統啦，機械式啲啦，咁就冇咁多電子嘢啊，所以維修上面都比而家嘅車比較方便同簡單咯。我哋有其他志同道合嘅朋友一齊夾一個空地咁樣擺埋。咁我都想問下你對呢架巴士有啲咩感覺咧？真係啊！嗰陣時候咧，我係住利木樹嘅，咁真係搭巴士翻嚟我哋學校威溫嘅。咁嗰時真係所有嘅呢個巴士嘅設計咧，真係冇變到咯，我覺得係。希望下次可以再見到你哋啦，拜拜。呢度係一個我要做世一嘅攤位啦，之後可以望到啦，呢度有裝備啦，呢啲裝備係為咗今次嚟參觀嘅訪客準備嘅，俾佢哋感受到呢個劍擊嘅樂趣啦。咁呢度呢，就係我哋嘅一個叫做疾跑方程式，就係整呢個動力車嘅活動嚟嘅。咁我手上呢一個呢，就係一個動力車嚟嘅，咁就係透過同學同埋家長之間呢，可以一齊互動去整出嚟嘅一個車仔啦。咁佢裏面嘅原理呢，就係簡單從一個太陽能板透過心旁兩邊嘅一個太陽能嘅照射燈，然之後就去進行一個曬光嘅環節，之後就會從呢個光能轉換成一個電能，儲存喺個電池裏面啦。然之後咧，喺我哋呢個拍掣之後，咁就會由呢個嘅電能轉換成一個動能，從而就可以推進到呢個車仔喐動啦。呢度就係我哋嘅中試室啦，入到嚟呢度就係我哋中試地圖，可以用遊戲形式俾訪客了解到中市嘅地理文化啦。到嚟呢度就係中市嘅展覽區啦，例如有線啦，同埋呢隻犀牛嘅。最精彩嘅部分就到呢個兵馬俑嘅嘢啦，可以作兵馬俑，跟住就可以帶翻屋企留念。你好，呢度係我哋學校嘅科技創意中心，呢邊係我哋近年嚟最新科技嘅一啲展品，可以俾啲觀客體驗有唔同嘅環境。而呢邊就係我哋嘅45週年限定嘅鎖匙㗎，可以俾各位嚟參觀嘅人嚟自己辦 DIY 一個屬於自己嘅鎖匙扣。咁咧，我哋呢度就係主要係以整一個蛋糕為主嘅。咁你都可以見到咧，有好多嘅家長同埋小朋友可能就整蛋糕啦。佢哋就係用我哋提前整好嘅呢啲蛋糕仔擺落去，然後加啲忌廉，擠落去嗰個蛋糕仔度，佢哋就可以自己落啲自己想要嘅配料啦，可以自己去搭配嘅。咁佢整完之後呢，我哋都會俾啲盒仔，佢哋可以自己即刻攞走。咁我哋大致上呢度主要就係整呢啲蛋糕俾佢哋體驗下嘅，體驗下自己喐手嘅嗰個感覺。咁呢度就係我哋嘅烹飪室啦，我哋就喺度整緊一啲食口福嘅漢堡包，可以等來賓食翻食口福嘅味道。好，咁我哋呢邊呢啲同學呢，就喺度整緊啲整漢堡包嘅食材，最後嘅成品呢，就係咁樣噶啦。呢度係呢個粵劇服裝同埋認識中華文化嘅一個攤位啦。跟住呢度我哋提供咗好多嘅華服俾我哋嘅訪客去試着，然後同埋有呢個即影即有，可以俾佢哋影相或者同醒獅影相。最後影完相之後就有我哋嘅禮物。We are hosting a bunch of booths where we can play mini games, such as Guess the Musical. You can do so many things here. There's so many musicals. It's a really exciting place.
And this is where you can get your free stamps and then follow me. As you can see, it's very crowded because there is a lot of cosplays where you can pretend you're the actors from The Way of Tao. And lastly, you can take a screenshot here and have fun. Yay! These are the idioms from The Way of Tao. So first, what you're gonna do is throw the dice. After that, you have to use these sentences to match the picture that you roll. And finally, after you finish answering the question, you can go get yourself a pen. And that's the way of our game. 首先呢度就係數學科舉辦嘅攤位啦，咁就係第一個攤位立體多米諾啦，就比較適合小朋友玩嘅，可以訓練小朋友嘅腦筋啦。跟住最後咧呢度就係隱藏積木啦，就係要跟住對應嘅圖案去合出相對應嘅形狀。然後呢一度就係家長教師會舉辦嘅氣球工作坊。呢度係同學學會嘅展室啦，你可以跟我入去睇下啦。呢度就係我哋機師會着嘅衫啦，呢度就係我嘅模擬飛行器啦。呢部機係由我哋同學一步一步去組裝上嚟嘅。行過嚟呢度係我哋舊具展覽區啦，呢部係我嘅引擎模型，同真實嘅差唔多。過嚟呢部機器咧係向我哋講解機翼係如何通過調整角度獲得升力。呢個地方就係俾來賓係體驗模擬飛行嘅地方，由我哋嘅同學親自去教導。呢度都係一個體驗課嘅地方，有一個更大嘅屏幕，小朋友都玩得好開心。呢一度係字裏藏真嘅攤位啦，咁就係為咗同學認識多啲嘅中華文化啦。咁我哋第一個攤位咧，首先係玩呢個波波池啦。咁我哋呢一度展板咧，就係有4個字組成為一個字嘅祝福語啦。咁好似一個咁一帆風順啦，紫氣東來。五谷豐登咁，跟住最後咧，佢哋仲可以過嚟呢度去睇下我哋嘅同學嘅戲劇戲服嘅展覽啦。咁因為我哋最近咧，初中同埋高中同學都一齊參加咗呢一個戲劇小組啦，喺仲有表演啦咁樣。呢個就係做室內賽艇嘅體驗啦，之後有一個反應訓練系統嘅體驗啦。即係咧，首先咧，呢度我哋就有2部嘅賽艇機啦，可以俾我哋嘅訪客可以喺度試下玩啦，可以進行比賽啦。之後，然後係呢個反應訓練系統啦，佢可以測試我哋嘅反應力同埋觀察力啦，大家可以試下玩嘅。因為我知道係校慶啦，所以特登翻嚟睇下以前同依家有啲咩轉變。係個 canteen 啦，以前中1至中3咧都會喺樓下 canteen 食飯嘅，咁依家就變咗係 gym room 啦。咁好開心啦，因為見到好多校友翻嚟啦，咁同埋都見到好多同學好落力咁樣去介紹學校俾校外嘅人士聽啦。呢位師姐就啱啱碩士畢業啦，咁佢都選擇翻嚟學校影畢業相啦，咁不如都有講下個感受啊。我覺得學校雖然好似裝修有啲變化啦，但係大致上冇咩變化嘅，都好有親切感咯，好有翻屋企嘅感覺。咁 Miss Liu 咧係負責呢個科學教育範疇嘅展室嘅，咁裏邊有生物化學同埋物理嘅好多嘅攤位啊、展示啊、工作坊啊咁樣，都見到呢2日咧，如果淨係我哋去計做呢個矽藻土嘅杯戰咧，都有成200個杯戰嘅產生咗嘅，或者係擴香石，咁所以即係都代表我哋呢2日都好多人流嘅。今次45週年嘅紀念啦，無論由典禮啦，到晚宴啦，到開放日啦，即係好多老師啦、同事啦，同埋同學咧都好一齊咧聯手合力咧去搞喎，咁做得非常之成功，好盛大，而且咧好多舊生咧都翻嚟探老師啦，咁所以令到覺得咧今次係好成功同埋咧好溫馨啊！我淨係諗到最相同嘅地方啦，就每次校慶咧都係高朋滿座嘅，好似我哋後邊咁樣啦，都係令到我哋咧有好深印象，好多校友、好多學生、好多支持我哋嘅人士嚟到，
咁係一次比一次校慶成功嘅，咁令到我咧係印象難忘。喺度咧，我再次多謝大家嘅支持，讓我哋咧夢想成真。多謝大家。其實我就雖然退咗休有6年啦，其實我就都冇乜點離開學校啊，因為我而家都係學校嘅校董啦，咁我好多時都會翻嚟學校開會啊咁樣嘅。咁學校係有啲改變嘅，即係譬如係有啲硬件上嘅更新啦。咁我覺得呢啲都係適切嘅，因為咧以前咧我哋嘅學生人數咧喺譬如話雙學制嘅時候最高咧有到係1100人㗎，成個球場都唔夠位企。咁但係咧而家變咗平衡班級24班咧，就全校人數大約都係700零人咧，正係一個好嘅時機去利用一啲空間咧建造一啲更加適合學生需要嘅設施咯。呢兩日咧嘅開放日咧非常成功，因為我哋亦都有全港性嘅鬥魚觀比賽啦，亦都有唔同嘅展室。我哋同學都擔任呢個大使啦，咁啊亦都舉行不同嘅活動，同埋擔任展室嘅工作員，咁亦都非常出色嘅。咁啊，我知道咧，呢兩日咧都有成2-3千嘅嘉賓嚟咗我哋學校，咁啊真係個活動咧開放日咧非常成功。相信大家睇完我哋頭先嘅採訪之後，都知道我哋1連2日嘅開放日係有好多節目嘅，實在係多姿多彩啊！希望各位同學都樂在其中啦。希望喺下次50週年校慶嘅開放日可以再次見到你哋啦，拜拜。